預備，1、2、3，開始。好啦，頭先沈振軒咧笑得好開心嘅，睇下到佢玩嗰陣時咧個感受係點啊？有冇流口水啊？好，流口水。好，自己擦一件。哇，硬骨骨。傻咗，咁咪我當傻咗啦。打裝身份啊！哇！佢冇流口水喎，但係自己條褲甩緊喎。你唔好引佢笑啦。你入啊，揦咗個口啊！揦口唔成勢啊！嗱，呢啲叫做係咁搣住個手袖先。手指嗰邊掹開嚟，你唔好咁笨笨冇力㗎！我睇呢邊啲實數錯㗎，因為仲要翻嚟做過第2次㗎。好啦好啦，而家決定啦！哎呀，既然係你個，幫你救命啊！救命！居然玩遊戲玩到嗌救命嘅，我都好少出衫嘅，一見到你咁嚟，咁辛苦嘅。得啊，唔爭仔真係，我爭少少，爭少少，出啲嚟啊！爭少少，仲爭少少，穿咗，去，爭少少，一下啲啊，爭少少都出唔到。好啦，呢邊先唱咩歌啊？35張唔該。哇，慢慢數都得喎，咁長氣。噔噔噔噔噔。錯啦，咁清楚，會唔會衰喺驕傲手上咧？30蚊！我大份，我同你擋住啲風。唔係，佢冇。我哋終於見到沈振軒嘅真性情啦！你冇人理自己個隊友嘅，你有啊，佢喺度食冰嘅。而家係關乎佢個手上拗柴嘅問題啊！淋晒啦！俾翻頭先嗰啲活力出嚟。你係一個年輕人嚟嘅。呢件係易着啲嘅，不過都仲有上少冰未用。頭先仲係一個男人，而家開始好似一個少女咁啊！你諗到方面一畫就識咧。幫下佢，幫下佢，幫下阿撈，我哋幫下你啊！好，顧姐，麻煩你咁巴閉，今次45張啊！咩度啊？咩度啊？呢次嗱，性別歧視噃，咁咪年齡歧視噃。好啦28頭先嗰個28。今天的我早走過漫長路。唱！你唔唱唱得啦喂！有過門噶嘛音樂？你同過門好長喎。係咯，你過咩門啊？我唱緊歌啊！邊個啊？為何要劃清界限？係咩歌嚟㗎？要自尋苦惱，得失試問誰人料到？有嘛？唱歌好啊你！叫唱係料到啊，嗰兩個字啊嘛。29啊！頭先，嗱你頭先無端端走嚟掂我啲銀紙，我掂過，我同你 check 下啫。你等我10張。你頭先掂到我啲銀紙。停止邊個真係？嚟，除咗呢件先，喂，呢個時裝除咗呢件先，你除咗呢件先啦，你除咗呢件先啦，係逐樣嘢嚟。喺我睇，我哋拍住先啦。哦，呢邊真係你着啊！你唔好咁粗暴啦嚇！我而家唔係粗暴，係憤怒啊！想講俾人啊。陷害啊！不過阿沈振軒見面，咩啦？韓嗰個咪你咯！得未？爭少少啫。好，搞掂啦！好啦，呢完先，邊度跌低邊度企翻起身，28張繼續，唔該。流思長，好嘈啊！流長。
夕陽。冇錯啊！中間流水，青春住未上。未啊，你自己數清楚，又加張，有幾多張？咩啊？決定啦嘛！好，廿八啦！廿八。係啊，開始。好，嗱，慢啲啊。慢啲，慢啲。 Bobby 大把時間嘅其實，哇，着火啊，Bobby！唔好咁斜啊，Bobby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沈近天 Happy 沈近天你過到啦。睇呢個時間先，係11分30秒啊！好快又出咗局啊！大家俾件冰衫逼到接近崩潰邊緣，為咗彌補大家心靈上嘅損失。阿 Bob 咧先係食個冰，然後跟住着件冰衫，冰衫一着咗落去之後咧，就跟住到阿樂彤咧就會一路唱歌一路數銀紙。我話俾你聽數幾多張啦，睇你準唔準確。準確咗咧，然後先喺嗰邊咧畫支火柴，喺嗰邊咧就要點着個蛋糕。預備，1、2、3開始。好，爬入去啊！爬入去啊！爬入去啊！快啦！快啦！快啦！推含住含晒啊！等嚟着。好。哇！早講啊，大佬啊！拍多啲先，係啦，係啦，似爭你錢啊，情敵啊！遲咗出嚟先，係開始運動券，係笠個頭盔先，笠到但係穿唔到衫袖咧，幫唔到你㗎呢個。我好似生手 BB 出嚟㗎嘛！先醒左手，好啦，點啊？唔好流口水，屋企細路仔見到啊，佢怕咗你爸爸嘅。等佢嚟，你用咩啊？我同埋話你喺呢度咧數35張出嚟，一路唱住歌一路數啊！好，預備你唱歌先啦。每條大街小巷，每個人的嘴裡，見面第一句話就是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恭喜你啊！恭喜恭喜恭喜你，恭喜恭喜恭喜你啊！恭喜恭喜，成日都係恭喜你啊！仲有冇第二段啊？再嚟，跟住唱歌啦，唱歌啊！輕輕的一個吻，已經打動我的心，深深我哋顧下Bob嘅感受啊！佢最近冰衫，搞啲係嘛？OK， 35張啊！嗱，數下聽係咪先？好難啊！呢個原來真係28張。哇！你做銀行嗰啲出納啊，真係慘喎！咦，個樣食得好猛陣喎！嚇，我哋都一陣你又翻嚟又搞呢樣嘢，唔好食咩？你又嘔血喎！你好似好憤怒喎！睇你先，你個個打你，喂，你打到揸雞都冇力咁嘅嚇！你頭先唔係咁㗎，你當佢樂童咁樣癲㗎啦！搞錯！扯佢！你買嗰啲碟好多呢啲動作㗎嘛？熟手呢件人真係熟手咗喎，不過你似拆多過似着衫喎而家，打劫啊！好，揾到個頭啦，揾到個頭。好嘢！又殺過，出人頭地啊！阿Bob今次有進步啦，一路玩冇流口水啊！流晒水啊！頭先流咗啦。得啦，未啦，未穿你手出嚟啊！好28張，數28張，唱歌先啦，唱歌。扶着大霧默默地在覓我的去路，但願我要再見你，只想中心聲透露，愛慕如果奢侈的等某日終於我等到，一生中最愛。咩嚟㗎？好犀利啊！演唱會版可以將阿倫嘅歌唱到咁嘅樣，真係。未來何曾願意我心中所愛？孤單可係自己噏嘅，係自己噏㗎。啱㗎，你話㗎。真係27張係幫你，真係陰公啊24，等佢着多次。好啦，接落去。好，嗱，遮住，慢慢行。係啦，好，你行呢邊。OK。你嚟我呢邊。唔係 sorry 嘅，你嚟係啦我呢邊啊嘛。你千祈唔好整熄佢，如果唔係你就同你啲隊友講 sorry 㗎啦嚇。唔怕㗎，家軍定啲嚟。
定經嚟，大把時間啦，唔好識啊，唔好呢個時候識啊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